一家大細一齊傾，一齊玩，一齊學習。晨光第一線白元浩，親子100%。嚟到親子100%電話旁邊邀請到呢就係閱讀專家蔡依依喺度嘅。早晨，蔡依依。早晨啊，小白，早晨。你好啊，咁我知道呢，就啱啱有一個世界閱讀日呢就過咗啦。咁啊，閱讀日當然好啦，我自己都即係趁住閱讀日嘅時候呢，就同小朋友呢就閱讀多咗啲書本啦。咁繼續希望佢呢可以 keep 住呢一個嘅習慣啦。我屋企2位小朋友，大嗰個就係因為由細到大都有同佢閱讀呢，所以佢唔抗拒書本嘅。就算而家買一啲小説俾佢，咁當然小説嘅題材會係由漫畫，即係等佢覺得開心啲、勁啲嘅、funny啲嘅。跟住漫畫其實都有啲叫做小説系列嘅漫畫噶嘛，意思就入邊冇插圖嘅，佢將漫畫咧就變成咗小説，咁等佢一路睇嘅時候，個腦袋入邊都會出現好多畫面，咁去 keep 住呢一個，甚至乎係增加佢嗰個閱讀嘅興趣。有興趣呢，之後讀咩書都冇咁容易抗拒啦。所以另外嗰位小朋友呢，都開始用呢啲嘅方法呢，就先睇多啲好多圖畫嘅好多公仔嘅書，咁啊增加佢嗰個閱讀嘅興趣。咁但係除咗閱讀日之外啦，我哋要特別呢，就係 focus on 呢一個閱讀啦。其他嘅時候，閱讀日過咗啦，我哋仲可以點樣做呢？蔡依依，你知唔知成個禮拜咧，我就真係非常之繁忙咁樣咧，周圍去做呢個423閱讀日，即係巡禮咁樣啦。係暫時我哋見到個社會氣氛係好好嘅，因為好多商場啊，或者係一啲嘅學校啊，都會舉辦一啲嘅閱讀活動咧，愛嚟去迎接呢一個423閱讀日啦咁樣。咁但係香港咧，我哋就叫做全民閱讀日嘅。咁啊早2年咧，特首咧就已經話係啊，每逢咧4月23嘅前後咁樣啦，我哋就要喺香港咧有一個叫全民閱讀日，就營造一個閱讀文化同埋風氣咯。係今日之後咧，我哋都繼續有好多關於閱讀嘅嘢。咁頭先你講起你個大仔仔同埋細仔仔佢哋嗰個閱讀嗰個習慣，就已經開始慢慢養成。咁呢一樣嘢咧，亦都係足以可以説明咧，原來屋企嘅支援係好緊要嘅。係即係爸爸你點樣去重視閱讀，於是你知道阿仔仔嗰個閱讀嘅興趣，亦都好明白佢要從圖畫到文字嗰個轉捩點呢，我哋要俾一啲過橋書佢。咁啊，你俾咗一啲優質嘅漫畫啦，或者一啲呢直情係越嚟越多文字，然後呢就圖畫越嚟越少嘅，我哋叫橋梁書啦。咁以至你細佬仔呢，佢慢慢就唔會恐懼話我唔識啲字，我就冇辦法讀落去啦，因為佢從圖畫到橋梁書到全文字啊嘛。好啦。阿大仔仔咧就開始咧越嚟越咧就嗰個海綿啊越嚟越吸收得多咯喎。咁好似你剛才講得好好，就係話佢從文字裏邊咧啟發佢嗰個思維，然後佢慢慢咧就會從文字裏邊咧得到更加多喺呢一個故事裏邊所帶出嗰個情節嗰個信息，然後進入一個閱讀世界。咁好啦，咁我哋一般嘅家庭，爸爸媽媽係知道要支援，但係又唔知道點樣做喎，咁應該點樣好呢？咁樣，咁我覺得可能呢，你就要諗下你嘅仔仔嘅學校啊，或者佢而家就讀嘅幼稚園啊，有冇係同閱讀有一個真正嘅聯繫呢？咁我講一啲嘅例子啦。咁我啱啱都去咗好幾間嘅學校同埋幼稚園，咁我見到有一啲嘅幼稚園呢，你入到去呢，你會覺得嗰個閱讀嘅氛圍呢就好濃厚嘅。譬如佢會擺好多唔同嘅書櫃，有一棵好靚嘅好似閱讀樹咁樣，而嗰個閱讀樹嗰個樹幹呢，全部都係用一啲圖畫書呢個封面嚟嘅，嚟吸引細路仔。咁跟住呢，你會見到一個大嘅書架，個書架呢亦都係用一啲圖書嘅封面嚟吸引唔同種類嘅圖書，唔同嗰個顏色啊、色調啊咁啦。當你入到去呢一個閱讀嗰個空間，你個小朋友係返緊學，你會發覺咦，原來呢一間學校係好重視閱讀嘅，你會感受得到。咁再入去課室呢，佢就每一個課室呢都有一個少少嘅閱讀 corner 嘅，即係閱讀角。咁細路仔呢，就係你書本係吸引佢啊嘛，你要同書做朋友啊嘛，咁所以呢，佢就會有一個效果，就係引起細路仔對呢一本書嘅興趣。咁我想講呢間係幼稚園喎，唔係一間小學喎。所以呢，喺呢個幼稚園嘅培育之下呢，就係要令到細路仔呢同書產生一個好濃厚嘅緣分，佢好想攞嚟揭。咁所以我同校長傾開啦，呢位校長係20幾年嘅幼稚園嘅工作經驗，同埋佢唔係淨係負責一間幼稚園嘅，負責好幾間嘅幼稚園嘅。咁佢就同我講呢，佢話我喺咁耐嚟講，點解都咁堅持閱讀，就係睇到呢一啲嘅小朋友入到嚟嗰種閱讀氛圍嘅濃厚嘅氛圍，
感染之下，佢去銜接小學嘅時候呢，佢好穩當啊，佢能夠做得到，所以佢嘅延伸閱讀呢都有好唔同嘅方向可以去同家長去傾。例如佢舉辦咗一個講座，邀請咗我啦，咁跟住呢，佢就發覺家長用有好多問題嘅時候呢，佢都會開始諗，我淨係做好自己學校係唔夠嘅，究竟我點樣可以能夠吸引家長？都同時做一個榜樣呢，咁我哋會諗下搞一啲嘅家長讀書會啦，咁邀請啲家長嚟自己校長或者同我一齊去閱讀一本書，然後當家長都有興趣嘅時候呢，佢自然就會帶佢去圖書館啦，帶佢去書店買書啦等等。再之後呢，我就會有一啲嘅遊戲介紹俾佢嘅。嗱，例如呢，你翻到屋企呢，其實而家咪好興啲盲盒嘅。係啊。咁你去圖書館借好幾本書，話嗰陣有時買咗啲鞋唔好抌住，嗰啲盒呢可以做盲盒嘅。咁啊，擺幾本書喺入邊。你當然啦，你心裏邊就係一定係揾一啲正向價值好噶啦，細路仔有興趣讀噶啦咁樣。咁啊，爸爸媽媽揀。好多家長成日問我揀書嘅時候係咪俾細路仔揀，我就話細路仔幼稚園就太細啦，不如你揀啦咁。咁你好知道你自己中意啲咩書噶嘛？咁你揀幾本，好似你剛才話啊，呢本書好有能夠吸引到阿仔會閱讀文字，咁你就將呢本書擺喺個盒度啦。咁跟住呢，你就喺嗰個食完飯咁啊，爸爸就有個盲盒嘅圖書嗰個推廣咁嘛。你話有個盲盒，你打開嚟睇下啦咁。咁佢有幾個盒噶嘛？佢打開原來係一本關於車嘅書嘅，或者關於一啲世界各地嘅文化嘅書嘅。咁佢就會覺得哇，咩嚟㗎？咁就係從呢一本佢打開咗個盲盒，你就開始進行呢一個共讀啦。書裏邊有好多唔同嘅角色，咁就延伸就係話呢一本書我講完呢個古仔之後，我哋試下做角色模仿啦，我哋做下啲互動啦，然後我哋一齊做一本8頁嘅小書啊！即係嗱，我哋有好多方法噶嘛，個方法就係唔係死咕咕咁樣叫佢嗱，你坐喺度我讀俾你聽，唔係噶嘛。細路仔中意 surprise， 中意驚喜噶嘛。咁我哋可以用下呢一啲，透過呢啲咁嘅盲盒共讀，然後呢，佢日日都同你講，媽媽，我今日又可以抽邊個盲盒啊？我見到呢就係家長同埋學校大家都要落力先啦。咁啊，你發覺小朋友唔中意讀嘅，咁家長有陣時都諗下自己有啲咩可以做呢，提高佢個閱讀興趣呢。嗱，我自己呢亦都有頭先聽過蔡姨其中一個例子，我都有做過，就係當小朋友睇完一本書之後呢，就叫佢自己做翻一本書。其實好粗糙嘅，都係攞釘書機釘咁，但係入邊嗰啲畫或者少少嘅文字都係佢自己創作嘅話呢，其實呢啲書對佢嚟講都係提高閱讀嗰個興趣。盲盒呢個呢都係一樣喎。咁家長可以做啲咩呢？就係除咗係用鞋盒改裝之外啦，亦都每一日呢，即係俾心機去圖書館嗰度睇有冇辦法，或者叫學校嗰度又會唔會幫下手啊？即係每一日等佢可以輪換多啲嘅書本，而佢唔係淨係拎咗本書翻屋企，咁啊叫讀咗咯，係真係攞啲時間出嚟問下佢本書入邊講咩啊，或者同佢玩下，利用書本去玩，或者利用書本去製造一個娛樂嘅空間呢，就可以提高小朋友嗰個閱讀嘅興趣咯。小學可能嗰個閱讀嗰個種類就越嚟越大啊嘛。咁我幾鼓勵小朋友讀翻一啲經典嘅文學嘅，例如《魯賓遜漂流記》啊咁樣。咁你咪放一本盲盒嘅，即係擺一本書落《魯賓遜漂流記》。係啦，擺落去。咁跟住有啲咩好玩呢？其實就係個小朋友透過讀完《魯賓遜漂流記》，第一次你讀，跟住裏邊有啲地圖啊嘛。第二篇就讀個地圖，第3篇呢就諗下寫翻一個日記。咁然後其實呢，佢再透過呢個文字配上佢自己畫咗呢一個荒島嘅全貌啊個地圖之後呢，咁佢就開始聯想，就係我有冇機會好似呢一個嘅主角咁樣親身去呢一個荒島裏邊去感受，去生存咁樣。又可以想象下，如果自己去到個荒島會有啲咩情況發生呢？家長老師又可以討論下咁樣。咁同埋呢，好多嘢玩。譬如《魯賓遜漂流記》都有啲小字啲嘅版本嘅，慢慢再提高翻佢嗰個閱讀嘅興趣咯。冇錯啊！咁所以其實即係講到有排講嘅，我哋真係可以留翻下一集咧，再講多啲遊戲啊，再講一啲好玩嘅嘢咧，話俾我哋嘅家長聽。冇錯，即係唔係淨係死咕咕讀一本書，係要令到佢讀懂、讀通、讀透。咁就係我哋喺世界閱讀日，或者我哋香港叫做全民閱讀日所要做到嘅目的啦。明白，唔該晒蔡姨，下次再傾過，拜拜。OK，拜拜。